我一生人一個願望就希望做政治嘅，即係希望做總統啊，做議員啊，做咁或者做一啲嘢，最單獨都對世界有啲貢獻啦，有啲意思啊，咁即係大概咁嘅諗咁嘅路向嘅人嚟嘅。我唔會諗自己係會做娛樂界嘅。咁直至到跟咗李仁祥做大軍閥之後咧，我覺得原來個電影係可以令到將你自己諗嘅嘢，就透過一隻古仔，係喺35米離咁大嘅銀幕，俾全世界嘅人睇喎。咦？咁呢個又好合乎我自己本身嘅人生目標喎，即係話可以對呢個世界都有啲貢獻，有啲影響力啊。佢都係嗰時真係個腦筋係好好，想出嚟啲嘢，同埋幾首歌開始係用廣東俗語、香港流行語嚟唱嘅歌，以講出差唔多係最接受，不係歌最多接受，同埋一次即係戲嗰度都幾人接受。其實我係唔係特別中意演戲嘅啫，我係中意編同埋，我主要中意編。咁但係如果你編你俾人做，你知道其實你又做唔到㗎，你個夢都係一定要做埋㗎啦咁所以編同最緊要。然後創作咧，個創作人真係唔好多時不自覺，佢自己一路 evolve 緊去到另一個階段嘅時候咧，佢自己又有些少變咗嘅。佢本來其實唔需要咁搞笑得㗎啦咁啊，但係我就乜年紀大咗啦，人就變咗啦。即係如果你純粹柴娃娃咁走去搞到笑，就算幾好笑我都覺得冇乜意思㗎。而家電影係我生命嚟嘅，而佢最俾到我最大嘅舒服嘅地方就係佢可以睇到一個概念由零開始嘅自由我創作出嚟，我覺得呢個世界係咁樣嘅，拍埋畫面出埋嚟，而大家都認為哇係真係正嘅，好睇又咁樣，係咁動 get 到 message，呢個滿足感係大到不了。